記唔記得後邊啊有福啊？大福嘅人呢，就會生得好順利嘅。點樣可以順產生得順利呢？通常呢，連埋羊水一齊出生嘅 BB 呢，都令到媽媽會舒服啲嘅。咁如果萬一覺得都係怕痛，要開刀嘅話呢，其實以前都唔係好習慣有呢個開刀呢件事嘅。但係如果你真係揀咗，你都要有心理準備啊。因為咧坐月復修嗰7層皮膚咧，7層嘅 skin 咧都要慢慢修復嘅。你就唔好諗住一刀切7層皮膚咧就好順咁，其實有陣時佢會扭咗啦。咁所以咧可能疤痕係咁，第二裏邊嗰條疤痕係咁，所以咧每一層嘅皮膚個疤痕個位置都唔同，每一次痛即係個皮膚收縮或者要好返都係一個痛。所以偉大嘅媽媽點都要讚。